啊？係啊，你點好到處唱，一陣唱到我個仔知道咧，咁咪孖鳩飯啊！真係。你使我嚟唱，大把人睇得到啊！你咁阿叔，咁你啊解決件事啦，冇到處唱啦，搞到度都知。係啊，你唔好話俾人哋知你順德噶，佢唔係順德噶吓。佢百分百係北滘嗰邊人。阿叔，咁你係咪三樂路一帶㗎？阿叔，係啊，差唔多啦。係啊，我講咁多邊聽。邊嘅佢？哎呀，唔係啊，本色多，佢係三樂路一帶嘅，好近嘅。咩地方嚟㗎？反正都係附附近啦，北滘同三樂路都挨住㗎嘛。我東本色隔離嘅，我東本色隔離嘅。哦，用貴啊，係咪？唔係啊，三樂路一帶啊，阿本色窿江係嘛？誒，咪講啦，講啊，我知道你邊時你就死梗啦，我話俾你知，到時候見隻線雞你就死啦。我肯定話俾你聽，我順德邊度啦，我話俾你聽仲得了咯，我以後肯定要打個面卷啦，打個面卷。你而家俾個答案我啊，你點自己選擇咯？你點選擇阿叔？嗱，你話你點選擇啦？嗱，阿叔咪俾個選擇你咯。我咪叫你翻落去，唔好再講啦，乖乖地同我生個男孫出嚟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一分錢都唔俾你使嘅。以後我話俾你聽，你最好即刻落去。我唔落去啊！你都未俾答案我，你都未跟嗰個女個斷開。點斷開啊？佢單身嘅，佢自己揾個老婆做你家婆，你叫佢點斷啊？你冇有拉你自己嫁公一輩子噶，係咪先？我問你啦，妹。咁你唔俾我好過，我都唔俾你好過。佢點會唔俾你好過啊？係咪先？你又係嘅，你點唔俾佢好過？你話俾我知啊！呢個順德公啊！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嗱，新抱，你依家咧翻落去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，係咪先？佢依家咁屌啲屌閪啦，係咪先？自己一家人嚟嘅啫嘛，飲咪邊我而家飲啊？你死吧！你啊！你真係唔知醜。我唔介意俾成屆知道我係邊個新抱啊！除非你答應我，而家馬上跟嗰個女個斷開關係。你想點啊？介意我介意嘅大佬，你真係我喺度碌咗幾廿年，個個都識得我嘅，街知巷聞噶嘛，到時我點樣面對人啊？真係啊，你啊呢晒鋪嘅，唔介意聲啊話唔介意，你知唔知個醜字點寫㗎？我哋係知醜嘅咩啊？啊個心號嚟一制你都知醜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再咁整落去啊，一陣間阿傑啊真係知道喺度同你離婚添啊！你快啲同我落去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咁佢同佢離婚啊，你咪補償俾佢咪啦，離婚啊！咁你冇辦法㗎，咁你咁樣佢仲可以喺埋一齊喎，咁離婚仲想點想啊？咁你離婚你退婚啊，真係啲禮金俾我啦咁啊！我真係死！你講減咗啦，佢退婚禮金，你係咁先我就及晒信息㗎，講咪咯，你多咗佢幾多次，你入配份關幾多錢，就咁簡單啦。新抱仔，你咪乖乖地咁生個 BB 出嚟，咁咪叫你個家公一個月俾緊幾錢你，然之後你咪就咁咪養大個小朋友，咁咪係咯。係咯，嗱呢個靚女咪講得好聽咯，係咪啫？因為我哋鄉下有一個人都係咁樣嘅，人哋都係咁樣生活嘅，同樣係咁樣，佢個生個仔係個老爺嘅，生個女係個女係個仔嘅，咁樣一樣係叫嗰個老爺叫阿爺爺啫嘛，都唔係叫爸爸嘅。係啦，呢個靚女真係講得冇錯，哎呀，真係我好想請你食餐飯，真係。你呢個故事嘅村入邊跟我哋唔同嘛，一樣噶，佢嗰個老爺好有錢嘅，喺新會嗰邊就好有錢。你使乜啊？個新抱生個 BB 出嚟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正話個靚女邊度㗎？小楊正話個靚女邊度㗎？你唔好出聲字，倒數第一咪講下嘢，倒數第一咪。我講，你哋大家冇嘈啦，你首先要弄清楚個女嘅想法個思維，個女嘅思維咧就係要嗰個老爺。你阿藍天，你咪出聲字，我就問你，你係咪又想孖住你個老公，又想孖住你個家公，係咪咁？佢就係想孖住個家公，想個家公同個女斷咗佢，然後咧就兩家公同埋老公一齊，係咪咁？就咁簡單。係啊。所以拗咁多計嘢做咩？佢如果個家公仲係出邊有個女人，佢接受唔到，要個家公專心對佢一個，出邊就係家公，入邊就係老公，屋企就係老公，就咁簡單。你再講同嗰個女講啊，同個家公講都冇用嘅。
嗱，家公咁樣唔得噶喎，家公啊，咁樣家公你點樣啊？家公佢係咁諗噶喎。問題個女係想咁噶嘛，要佢個女係想咁樣啊，問題阿家公唔制啊嘛，阿家公仲要生個叔仔啊嘛。咁咪等於我哋鄉下嗰個，我落嚟啦，係爭都冇用啦，嗰個女係呢個思維噶啦。我哋鄉下嗰個還有家婆添啊，個家婆還再生添啊，一樣係咁樣生活。你咁樣啦，生活唔好噶啦，喺邊度揾唔到後生仔啊？你同你老公講清楚，你介意你老公嘅，你揾個第二個，唔介意嘅就一齊啦。咪盞自己嘅老公又辛苦，個家公又難受。得噶，唔可以俾我個仔知道噶，俾我個仔知道一陣佢攞張刀咧斬鳩我添啊！屌你吉得個心抱啦，如果個仔揾到你斬你噶啦。咁你唔想俾佢知道嘅，咁你點啊？咁佢生咗你肯定以後知道呢個係佢個細佬，佢個妹或者佢個細佬嚟噶。唉，點會知咧？個個都唔講佢唔知噶啦。大人哋全部知道晒啦，萬九幾人啊！你話唔知啊？唔知嘅打個一啦，知道嘅打個二啊。外邊啊，我就講佢知啊。我問你啊，唔知嘅打個一啦，知道嘅打個二啊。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啦，係啊，你講俾佢知，我話俾真，你講俾佢知，你可以得到啲咩嘢咧？你聽人嚟倒數第一咪嗰隻靚女講先啊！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叫佢講啊，靚女，你講啊，你有咩想講？你知唔知點解我一直喺度試關點解啊？唔出聲嘅，該點知㗎？你唔好嘈住啊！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啊？家公啊，我聽唔到咯，一個人都聽唔到啊！係啊，我又聽到，唔知佢哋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到我講説話？淨係聽到你講嘢。明嗰啲全部聽唔到。咁你阿家公，你攞落去再練翻上嚟好唔好？我等下俾翻你。你聽唔聽到我講説話？哦，好。阿家公你喺邊度啊？家公你自己卡落去好唔好？將自己。佢哋聽唔到你講嘢㗎。你聽唔聽到我講説話？我能夠聽到，本身你能唔能夠聽到下邊第一咪啊？第一咪我聽到。聽啊！我叫嗰隻家公上嚟啦。你好啊，家公。喂，聽到我講嘢啊？我係聽到啦。阿叔，嗱，你聽我講我，你聽唔聽到我講説話？哦，依家聽到啦，你講。嗱，你聽我講我，你知唔知點解小圓一直喺度笑？我問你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小丸你不嬲都咁中意笑噶啦，係嘛？我記入係啊，呢個問題答得好。佢上嚟都喺度笑騎騎咁嘅。你聽我講呢個問題，你答得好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阿小圓呢個直播間咧，佢萬幾人嘅，你睇下上面嗰個數字1萬嗰度咧，佢後邊佢係省略咗出嚟嘅，即係呢個直播間有萬幾人嘅。咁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其實咧喺呢個廣東嚟講，粵語直播間咧，即係保持咧有咁嘅流量嘅咧，其實係都係小圓嘅啫。咁你知唔知呢件事意味着乜嘢？你知唔知點解？你知唔知意味着乜嘢？意味住咩啊？意味住佢運氣好咧，運氣高咧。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啊，即係你呢單嘢咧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嘅新抱嫁俾你個仔幾年都冇生噶啦。跟住你嘅新抱咧係啊，所以我咪心急咯。你聽我講埋先，叔，你聽我將一句説話講完先，你唔好答我先。跟住你嘅新抱嘅口音肯定係粵西嗰邊噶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就憑你住呢兩樣嘢，再加埋順德，所有人都已經估到你係邊個人嚟噶啦。使乜話？你使乜話俾人哋聽？你邊一主啫？你邊一戶啫？順德咁大，你估得到我邊度俾你嚇我呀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聽我講啦，呢件事咧，你個仔咧估計唔使1個鐘已經知道呢件事噶啦，你睇下點樣善後啦，仲喺度講數。你唔好嚇我噃，靚女，我咁襟嚇過幾廿歲。我係客觀咁樣同你分析嘅咋。而家我個仔真係知道啊，佢到掟我落去嗰時賣掘個窿賣喺我嗰時。唔係啊，真係順德出現過一個噶，你啲隔離左右嘅兄弟啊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，個老公啊，唔係個伯父爭咗個仔個女朋友啊，打過噶，上咗新聞噶，我唔係呃你噶，我可以對天發誓啊，舊年定係今年嘅咋？唉，我同你哋講啊，嗱，其實我人冇諗住叫佢同我生嘅，我真係叫佢聲啊，叫佢我話嗱，你快啲食。我想問下你啊，嗱，阿叔你收聲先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個仔係咩性格嘅人嚟嘅？我個仔，平時又冇咩嘢嘅，咁但係如果係真係逼得佢急嘅話咧，佢真係咩都做得出嗰種咯，又。你仲叫人哋快啲食藥先？咁梗係啦，我都唔想佢有香噶嘛，咁
係諗住話個仔咧唔得係咪先係唔想佢好似生啊手生把咁。我再講同你講一次啦，其實你嘅信息好容易鎖嘅咋，而鎖住嘅就係鎖死嗰隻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嘅新抱係粵西人，你係順德人，然之後咧，你嘅新抱幾年都冇生，一手啊，基本上可以鎖定你係邊個啦，再加埋你嗰啲口音。屌你嚇鳩我咩？順德幾？睇下你個仔唔使1個鐘就知道呢件事噶啦，你哋仲上嚟傾訴。屌我個衰仔，佢平時啲唔煩啲嘅抖音呢嘅，有乜可能佢會知道啊？真係。好難講嘅，叔，你個抖音到處傳嘅。嗱，你唔信咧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今晚連上嚟啦，你信？我話你個仔1個鐘就知道呢件事，唔信你1個鐘之後你今晚連上嚟啦。你今晚我就俾一個阿晝嘅時間俾你，你今晚連上嚟。如果你個仔唔知咧，除非佢收埋嘅啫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唔好嚇我啦，咁呢家咁你話我應該點啦？阿靚女，咁你俾個意見我啦。其實咧，嗱，我同你講咧，你呢個新抱你冇要啦。你個仔或者仲會過得關，我同你講咧，你冇要你嘅可能你嘅仔嗰度仲過到關，因為你玩過佢個心入邊係有條刺嘅。咁我想唔係話我想要啊，你成日都諗住你嗰10萬8萬嘅禮金，我同你講，你逼到你個仔啊，到時啊傻鬼咗，你仲麻煩啊！因為如果有啲人咧喺呢方面係好睇得開嘅，正如啱啱有一個人連上嚟，佢話佢新抱同佢個仔，生大嗰個就係佢個老爺噶，生第二個係佢個仔，佢個仔都可以忍受到嘅。咁嗰啲閉門一家親嘅，有啲人係忍受到嘅。但係呢個喺呢個世界上99.99%嘅人都係忍唔到呢樣嘢嘅。你自己個老婆俾個仔玩，俾個老豆玩過，算係咩回事啊？嗱，聽唔聽到啊，新抱？你睇一聽啊，你點講啊？我係俾佢呃㗎。人哋都叫我唔好要你啊！哎呀，真係。咁你點樣啊？咁你話要唔要啊？點解決啊？我同你講，呢個家公唔係你叫你唔要佢，我係叫你哋兩個都冇要佢啦。咩意思啊？你個仔要佢，你要你個仔點樣做人啊？咁我而家係人啊，你又講唔要，表現我又唔要，係乜意思啊？嗱。咁你咪繼續同我個仔過日子咪得咯，係啊，最多我以後唔屌你都得啦啩。我跟你仔過日子啊，你跟外邊個斷開咯，我就認心跟你個仔過日子啊。你做咩係要干涉我響出邊嗰啲嘢啫？真係我喺出邊啲嘢關你咩事啫？嗱，唔好嘈呢個粵西嘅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我就問你一句說話，你答我，你要你個老公點樣做人？呢個我又唔知道啊，而家發展成咁子。你有冇諗過，如果你個老公諗唔開，佢會一係你一係嗰個咩擺白咩入咩紅咩出？你有冇諗過呢方面嘅問題咧？佢一應承我跟外邊個斷開，我老公好愛我噶，佢都係聽我講噶。咁你哋兩個就咁樣咯，一係閉門一家親咯，反正講咗俾你聽。乜鬼啫？你咁樣肯定會出名噶，我同你講，阿姐姐你老實，你而家趁而家咁樣。你養得起嘅你就養，唔養得起嘅你唔好死纏爛打啦！你注定做單親媽咪噶啦。你要麼咧，你到時候咧，你家公嘅釘蓋；要麼你就自己個老公釘蓋。你想邊個釘蓋，你自己出聲。我問你啊，阿叔。係。我問你，你想你釘定係你個仔釘？你話俾我知。我梗係兩個都唔想啦，哎呀！你是但一個點都要釘噶啦。點解啫？咁點會點解啫？咁我都話啦，你個仔如果唔能夠容忍嘅，要麼你就你釘，要麼你打贏佢咧就佢釘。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咧，其實好簡單噶咋，即係譬如你老豆玩過你老婆，你抵唔抵力？我就問你一句。咁梗係唔得啦！咁唔可以咁樣當比喻噶嘛？咁我本身係正常噶嘛？咁你唔可以咁樣當譬喻啊！依家事實就係咁樣，唔係唔可以咁樣當譬喻。依家你事實就係做咗呢樣嘢出嚟嘅，使乜譬喻啫？唉，嗱，咁啦，係啊，算當我退一步啦，嗱，咁樣得唔得？嗱，我聽你說話啦，嗱，我而家即刻打電話俾出邊有個女，我同佢斷乾淨淨，咁啊叫佢落埋個仔佢。嗱咁，但係你記住一下嗱，呢單嘢咧就咁算數啦。
如果你以後再攞一件事出嚟講嘅話，整到街知巷聞嘅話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真係特別是個仔啊！你真係阿叔呢個抉擇，你咪閉門一家親咯。唔係啊，我嘅意思係你仲係聽唔明？佢依我同你家嘅意思就講啊，你好嘅都有限啊，話俾你知啊，伯父。俾你講，我講下講。我同你講，佢依家嘅意思就順住佢個新抱，等佢新抱冇搞出啲咩事。係啊，咁嗱，我依家佢叫我同出邊個分開，咁我咪分開咯，係咪啫？我聽句說話啦噃，咁佢可唔可以聽我話？啊，以後咧就乖乖啲翻去生個細路出嚟，係嘛？唔好再睇呢件事，唔好再俾個仔知道，半個字都唔好喺個仔面前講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入到你嘅，你啲嘢唔好話半個字啊你。個人都知道你個仔啊，我話俾你知，同你個新抱啊，你屌你個新抱啊你。只要佢到時生出嚟，佢同人哋外界啲人講，個個都係話同個仔生嘅，咁咪得噶啦嘛。嗱，其實阿叔我話俾你聽，如果咧嗱，我再講翻一句說話，如果咧我同你講咧，如果你喺城市居住咧，你閉門生活咧，你呢啲事講真嗰句係冇人理你嘅。但係你喺村入邊生活，我話俾你聽。你嗰度啊，附近方圓幾十里，全部人都知道你啲嘢啊！你知唔知嘅啫，阿叔？你到時候你其實你覺得我講呢句説話啱唔啱啫？因為如果你喺城市生活咧，我同你講，你閉門生活係冇人理你嘅。你唔好講話你同你新抱搞埋一齊啊！你同你個孫女搞埋一齊都冇人知啦。太惡心啦！呢啲話一講出嚟，起晒雞皮啊！好心你唔好提醒佢啦。係啊，咁我而家俾你講到，我個心都亂晒咯。靚女你自己諗喎，你靚女你自己諗下，點諗咧？都話啦，你到時候生咗個小朋友出嚟，要麼你就如果你老公諗唔開嘅，你諗清楚佢性格啊，要麼你就家公釘蓋，要麼就老公釘蓋。你要老公釘蓋定係家公釘蓋先？你話俾我知，你講句話俾我知，提前我即係我做定心理準備啦。小圓姐姐啊，我應唔應該相信佢咧？其實我而家又好矛盾㗎，當初佢探我個時候咧，搞我之後，其實佢哋兩個都未諗過，其他女人，將佢個仔逼上絕路嘅，佢哋兩個都未諗過。我老公咧身體又唔好，出咗車禍，然後佢嗰方面咧唔得㗎。咁你唔得嘅，你就應該要揾個正常一條路嘅，你揾個正正常常嘅男人結婚生仔，然之後咧該叫老豆嘅叫老豆，該叫阿喜嘅就叫阿喜。而唔係話咧，你揾個人又可以做阿喜，又可以做老豆嘅。你揾個老公，咁你老公，你置你老公於咩情況啊？到時候你老公諗唔開嘅，你兩隻嘅煙鬼仔你就死啦！我話俾你知，唔好意思，我又講呢啲嘅嘢啦。我就係而家唔知點算好啊！我又唔覺得佢個話，又唔知該唔該相信佢。咁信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老氣信得住啊，豬乸都會上樹。佢都話一心一意對你好啦，係咪先啊？但係而家點樣啊？佢肥嚟肥去，肥到你曲街拜行煙之後，佢點算啊？佢依家佢又走出去肥人嚟啦。係啊，所以外邊嗰啲又有啊。信唔得過㗎，反正佢未掛喺牆上，佢都到處肥㗎，係咪啊？攞氣。哎呀，我當時我都話啦，我叫佢食藥噶嘛，佢自己唔肯食啫嘛。咁你食藥啊？你做咩唔叫出邊嗰啲人食藥啊？你到處叫佢食藥，食到佢暈暈沌沌點算啊？你成日食藥。係你自己講要個孫噶嘛？係啊，咁依家嗱，咁你話點啊？咁你做咩又叫人哋食藥啊？咁一開始你又話要個孫，你今日人哋生啦，你又叫人哋食藥。哎呀，咁我又諗住。其實啱啱有條評論話，真係可能一齊釘蓋咯。你到底想點樣？一齊瓜釘嘅，啲應該係密實嘅。咁我梗係希望佢生佢出嚟啦，點樣講都係我哋嘅骨肉咧，我哋屋企嘅血脈嚟噶嘛。咁咪冇嘢講咯，咁咪你啊準備咯，係啦，大家啲應該係密實係啦。阿靚女你自己諗定啦，你點事啊其事噶啦，我講俾你知啊。咁生出嚟咁我真係好容易斷後噶咯噃，第一。咁你自己有你自己嘅生活噶嘛，咁你衡量咯。你話要呢個細佬哥，你個仔啊，即係能夠承受得住呢啲咁樣嘅結果嘅，咁你咪生佢出嚟好好地生活咯，三公婆係咪先？係啊，我都叫佢生佢出嚟當冇事發生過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覺得冇事發生過嘅，你唔尷尬嘅尷尬都係我嚟嘅啫，係咪先？你而家喺外邊嗰隻都未斷開，咁係喎，你唔尷尬覺得係我哋嚟嘅啫喎，真係喎。咁算啦，咁你唔尷尬嘅，咁我唔理你啦，家公，你自己節哀順變係啦，到時候
咁你嗱，小婉，你俾個建議我啦，你俾個最後嘅建議我啦。我就覺得係咁樣咯。你要麼你揾翻個正正當當嘅生個細佬哥啦自己。咁你要麼咧你就你問過你個仔咧，如果咁樣嘅，如果你話你唔想俾你個仔知道嘅，你就自己兩個私下死去解決佢。解決咗之後咧，以後唔好勾搭埋一齊咁樣係啦。你而家你冇力命嘅，趁而家你死你都唔好認啊！你走上你做戲係啦，話俾啲人知。哦，死都唔認都得啊！咁你幫我勸下佢啦，係啦，你到時候你話我就係阿小婉請翻你做戲噶，我唔識噶，你死你都咪認啊！你唔好話你自己順德啊，你絕對你話我哋中山路啦。你唔俾個膠袋俾我啊！膠咩袋啊？啲膠袋都穿晒，你膠袋肥肥講啦，肥到啲人曲街拜響啦，仲膠袋先。係啊，咁最多我以後唔掂佢係啦，咁唔掂都好啦，個細佬哥你講個細佬哥點算啊？咁你個仔始終都知道噶，死賊。咁就係話你幫我勸下佢咯。勸都冇有勸啦，阿靚女你自己想釘過定係佢釘過？你自己中意邊個釘過先係啦嗱。肯定係佢啦。靚女你冇我釘過你會開心噶吓？你冇下唱噶，你冇下唱噶。我同你講兩句啊，你係順德人嚟嘅，我跟你個仔以後日都唔知點治好。嗱，你聽住緊啦，我同你講啊。試過啫，又唔知點接辦。你咪嘈住啊，靚妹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俾個仔知道，你好容易密實，我話俾你知啊。絕對係密實，好容易密實。你諗住你做好心，你就睇得啦。連阿水產啊，佢自己有結個仔啊，佢自己都驚住密實啦，何況你？屌你啦，俾你個老豆，你知唔知道我個仔仲喺度？你知唔知佢如果係我咁做，佢摸隻腳都係摸隻同我密實啊啦。係啊，全部啲雞密實㗎，我話俾你知。你話唔知啊？我想問下家公，你今日幾歲啊？頭先你一針講係啱嘅。1個鐘頭之內嚟，你知唔知道呢家個流量幾大？萬幾人乘以10，你同我計計。家公我話俾你知，家公你有冇40歲？家公肯定唔止啲人8、4咁都60歲呢個白狐狸。即係佢個人量啊，佢個人流量乘以10，等於10萬人知道你個順德地，基本上有聽抖音，佢基本知道晒啦，明唔明啊？家公你快落去啦！你想好生有啲啊養到變命。家公，你講真啦，你好醜都唔好露嗱，你試下啦，學阿小圓話齋，你死都唔認。係啊，你死都唔認啦，死都唔認，然之後咧你自己該生嘅生多個咯。馬上諗解處理，唔係你，我估計你密集嘅機會好大嘅。嗱，靚女你都唔好拗答你嘅隻家公啦，你罵你老公唔啱嘅，你揾個第二隻老公。你唔好揾你個家公啦，你揾你個家公冇用㗎。佢老公好純品啊，話俾你知啊。其實我都係勸你嗱，呢個粵西嘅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勸你哋都係分開咯，你邊個都冇搞啦，即係兩個都冇搞啦，係咪啊？你分開，因為我同你講，你啲關係咁複雜。好唔好？你講你啲關係咁複雜，你真係會害下一代嘅。你啲叫咩事嚟嘅，大佬？你知啲叫咩事嚟嘅？算數啦，就咁樣係啦，唔好搞到滿城風雨啦，你就死都唔好兩係啦，你中意翻嘅就係啦，你呢個姐姐你兩個都冇要啦。哎呀，咁係啦，我哋自己落去傾掂佢啦。係啊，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呢家話俾人哋知，你中山嘅，你唔係順德嘅，唔係對個個人都話你順德，你係死，我話俾你知嘅。係啊，你話你係中山嘅。你而家講下，我驚真係直播間有人都認得我把聲，知道我係邊個。我都認到你啦，我同你講，你係三洲附近嘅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順德好熟嘅，我話俾你知。你買落去先喎，阿生，唔係你死梗嘅。我話埋俾你聽知啊，你喺嗰度附近一帶人嚟嘅。係啊，唔講啦，咁啊唔講啦，我落去啦。係啊，我哋落去傾下，有咩嘢我哋自己傾掂噶啦。你話點就點啦，咁得啦。你唔使講啊，你做好心理準備得啦。如果你唔做處理得好嘅呢，你係諗住係釘雞密實，係基本好近嘅，接近。係咁先啦，係咁先啦。係咁啦，走啊，快翻落去啦，喺啊，仲快落去啊，你去，快落去啦，你放你哋落去，拖咗我半個鐘先，拖咗我半個鐘。咁你有冇影響使用啊？係咁先啦，阿生魚。咦，好鹹濕嘅生魚咯。係啊，你講得唔錯，我話得。